大家好，我係 Wilson。咁今次嘅呢個旅程咧就由悉尼經廣州咧去哈爾濱。咁啊到到哈爾濱嗰一日咧就係12月31號。咁今次咧亦係去過嘅地方咧最凍嘅一度啦。以往最凍咧去到-7度度啦。咁一路接近機場嘅時候咧，望落去咧睇到下邊嗰種嘅冰冷嚇。降落嘅時候咧，嗰個飛機咧，由於佢就唔係泊埋去呢個候機室嗰度嚇，咁就要停喺呢個停機坪嗰度。咁呢空勤人員咧就話我哋要落機咧，行埋去嗰啲 shuttle bus 嗰度嚇。哇！去到一咁樣講咧，我真係一頭冷汗啊！咁點解咧？因為我所有冬天衫啊、啲帽啊、手襪啊、外套啊，全部喺大行李嗰度諗住咧落咗機先至換嘅。點知咧就係要暴露喺呢一個咁樣嘅空間裏邊。咁啊，空姐安慰我哋咧就話唔緊要啊，呢度1-2分鐘嘅啫，個身體適應到嘅嚇。咁冇計啦，即係着住好單薄嘅衫啊，乜嘢裝備都冇咧，行落呢個樓梯咧去食去20度嘅低溫，係非常之刺激嘅，根本咧係凍到好似刀片咁割落嚟嘅。其實哈爾濱個玩法咧就係咧，所有室內咧大約係20度至25度咁樣個室外咧就係-15度到-20幾度。咁所以咧喺佢嗰個機場裏邊嘅設計咧就有呢個俾人更衣嘅地方基本上咧大家就攞咗啲大行李咧，然後就喺呢一度咧再裝身，由頭裝到落腳咁嚟到呢個哈爾濱嘅裝備係點樣咧？咁我會喺呢一集最後邊嗰度咧會同大家講一講。咁如果大家帶來嘅衣物咧都唔使驚嘅，喺機場裏邊咧有呢啲賣嗰啲冬天裝備嘅店鋪咧你可以再裝身嘅。咁攞咗行李之後咧，我就去酒店啦。我諗住喺機場裏邊咧就係租車。咁但係哈爾濱就冇呢啲出租車嘅公司嘅，係要你出邊咧排隊沿住機場入市區嗰段路咧，我就見到好多掃雪嗰啲工程車，基本上每幾百公尺咧就有呢啲掃雪嘅車咧喺度做嘢㗎啦。咁我先就同大家講講咧，成個哈爾濱景點佢嗰個分佈，基本上咧就係環繞住呢個松花江嘅咁呢個哈爾濱嘅最重頭戲咧，當然係呢個冰雪世界啦呢個亦係我今次嚟哈爾濱嘅目的。冰雪世界咧附近亦有另外一個景點係太陽島。由冰雪世界去翻對岸咧，大約3公里度咧。咁另外一笪嘅景點咧，就係由呢個中華巴洛克啦、中央大街啦、聖蘇菲亞大堂啦，一路到大雪人音樂公園咧。呢一紮嘅景點咧就橫跨7公里。佢哋嘅中心點咧可以咁講就係 Ritz-Carlton 酒店啦。咁呢個旅程嘅開始咧就係去呢個雪人碼頭咁我就沿住呢個松花江行去啦。呢一條係松花江依家出邊嘅氣溫都係-15度度。咁大家睇到呢一個松花江咧，其實都結晒冰冇人會喺街上邊行嘅基本上行得半個鐘度咧，嗰個鼻咧就已經係不自覺咁樣係流鼻水整到如果你話戴面罩嘅話咧，個面罩又會濕晒好唔舒服。每行半個鐘度咧，就一定要揾一啲室內地方咧，飲杯熱嘢等嗰個身體再回暖先係再行嘅。不過喺咁凍嘅地方，當你一見到太陽咧，哇！嗰個畫面咧，好似喺 postcard 裏邊咁樣。咁我哋都要行咗成個幾鐘咧，先至到達呢個雪人碼頭。咁佢其實係遊樂場嚟嘅有好多唔同嘅冬天玩意咧，係招攬啲人去玩嘅。咁第二個地方我介紹咧就係大樹人群力音樂公園啦。咁我係第2日再去嘅，我就係由翻呢個 Ritz-Carlton 嗰度搭巴士。巴士嘅收費咧就係2蚊，咁但係香港嘅支付寶咧
就付唔到呢度嘅錢嘅嚇，咁係要用大陸嘅支付寶咧先至係俾到錢嘅嚇。咁所以咧，如果搭巴士咧就預備定2蚊。咁好快咧就嚟到呢個大樹人公園啦。咁啊雖然咧就係有太陽喎，但係咧呢個雪人咧溶唔到㗎，因為成-10幾20度咁多啊。咁要提一提大家咧，唔好俾個地下呃咗啊！呢啲地下咧係好跣嘅，佢有一陣好薄薄嘅冰面喺度嘅，咁所以行嘅時候咧一定係要好小心嘅嚇。呢個大雪人所對住嗰啲樓咧，根據嗰啲的士司機講咧，就係哈爾濱嘅豪宅啦，因為佢咧係面對住呢個松花江嘅。咁嚟完呢個雪人碼頭啊、大雪人嗰度咧，就同大家介紹呢個哈爾濱最重要嘅中央大街。嗱，中央大街咧就唔係真係一條街嚟嘅，其實係一個區域嚟嘅。咁去中央大街咧，地鐵咧係去到嘅嚇。喺呢個綠色嘅地鐵線 M2 咧，係有中央大街站嘅。入去地鐵咧，其實有好厚嘅屏障嘅嚇，基本上有2層嘅。呢一度咧就係第一層。擋住街外邊嘅風，咁樣落咗電梯之後咧，入去大堂咧就有第2層嘅屏障咧，係將嗰啲冷氣隔絕嘅。咁樣入到室內咧就暖㗎啦，呢度大約10度到啦，嗰個溫度。哈爾濱買地鐵飛係非常之 user friendly 嘅嚇，你用支付寶咧已經買到㗎啦。佢跟距離嚟到係計票價嘅，通常係2蚊。咁一出咗呢個地鐵站啦，咁大家睇到出邊咧，其實係好旺嘅。咁哈爾濱嗰啲街外有個特色就係隨街都係呢啲冰雕，佢又唔會怕溶嘅嚇，因為個天氣夠凍。咁真真正正去到中央大街嗰條主要街道咧，咁梗係人山人海啦。咁呢度大家亦可以留意下啲人嗰個衣服嘅裝備啊，睇下啲人點樣着衫啊。咁大家見到個景象好似過年咁啊，咁確實話，因為我呢一刻咧就係大除夕嚟嘅，係12月31號晚上。喺街嘅兩邊咧都係啲賣小食嘅地方。總之我嘅感覺嚟到哈爾濱咧就係多嘢食。呢度所賣咧就係啲粟米同埋啲奶咧係混埋一齊嘅熱飲。咁特別係咁凍嘅地方咧，你諗到呢樣嘢咧係幾受歡迎。咁由於天氣凍咧，當然呢度嘅食肆咧好多咧就係啲火鍋店。咁我呢一間咧就係自助火鍋嚟嘅，個量有好多，不過我覺得佢啲食材咧就渣啲。咁呢度嗰啲基本上都係冰鮮咗嘅。咁佢除咗火鍋之外咧，佢一樣有燒烤嗰啲嘢俾你嘅。雖然係咁講喎，但係佢嗰個價錢係好平嘅。我哋2個人嘅自助餐加埋都係120蚊嘅喎。咁離開中央大街之後咧，我哋就去隔離嘅聖蘇菲亞教堂。嗱，點解會有呢個聖蘇菲亞教堂咧？其實因為呢個哈爾濱咧就俾俄羅斯統治過嘅嚇，咁俄羅斯係東正教噶嘛嚇，咁所以咧喺統治嘅期間咧起咗呢個教堂基本上咧就係幫佢自己嗰啲士兵啦，同埋移居過嚟嗰啲人啦。咁今日嘅呢個教堂咧已經成為一個攝影嘅聖地啊！咁起碼有100至200個攝影人咧喺度做緊啲生意啊！啲人咧係唔怕凍咁樣咧，
換晒衫嚟去影相嘅。就我睇到啲人咧係凍得好緊要啊，不過咧就係忍住。咁依家咧我就俾大家睇下咧點樣去影靚相，學擺 pose 啦。跟住咧我就介紹呢個中華巴洛克啦。咁亦係因為呢個地方俄羅斯統治過啦，咁所以佢就將呢個西方19世紀嗰啲建築風格，呢個巴洛克風格咧就帶咗嚟呢一度。咁嚟巴洛克咧，一樣係有地鐵站到嘅喎嚇，呢個橙色條線咧 M3 呢條線嚇。咁個地鐵站裏邊咧其實都好靚嘅，有翻呢個區域嘅特色。咁介紹呢個巴洛克咧，我覺得係主要有兩部分，一方面就係呢個哈爾濱本身嘅文化，咁佢就揾咗一個主體嘅建築物咧，就差唔多做咗一個博物館咁上下啊，咁但係咧裏邊就有好多表演啊，同埋好多小食嘅，即係有啲似以前香港嘅星光行咁樣，咁啊要買飛嘅喎啊，只不過咧就係話我哋65歲以上嗰啲咧佢就免費。咁你買咗飛入去咧，咁其實咧佢有足夠嘅表演咧，可以 occupy 你一日嘅。咁我哋逗留咗都成大半日㗎。好啦，咁我俾大家喺呢度咧就慢慢欣賞下。
咁除咗表演之外咧，裏邊又有好多店鋪咧，就係賣當地嘅小食啊。咁啊，我試咗一樣嘢好得意嘅，就係通常嗰啲沙爹咧就係用啲肉類做噶嘛嚇。咁呢度咧有一個特色咧，就係燒麵筋，係麵粉做嘅，但係做出嚟嗰個你咀嚼嗰個感覺咧，就係同肉類差唔多嘅，好得意㗎。我喺呢一個地方咧，就試晒所有街邊小食，包括呢個冰糖葫蘆啦。呢個魷魚都唔錯嘅喎，唔錯，冇錯。咁啊，哈爾濱賣到好行咧，就係呢個馬達爾雪條啊。咁你估係咩嚟嘅咧？你覺得雪條有咩特別啊？係好濃奶味嘅 yogurt， 不唔止濃，佢仲有啲生果味，好濃奶味嘅生果 yogurt。咁離開咗先頭嗰個表演場所啦，其實巴洛克呢一帶嘅街道咧，係食街嚟嘅。Hello， 好多唔同嘅比較乾淨嘅食物館喺呢度開設。咁我哋就嚟到呢個老館扒肉，試一試當地嘅菜式啦。咁好多人咧就話要食呢個魚頭同埋呢個殺豬菜喎。咁究竟呢個殺豬菜係咩嚟嘅咧？咁我哋入去睇下啦。咁裏邊咧係一個小店鋪嚟嘅，好乾淨啊！老闆啊、太太一家人自己搞掂一個店鋪。呢個就係個燉鍋魚頭，中意食魚嘅人你都會中意嘅。我估唔到我哋兩個人可以食得晒。呢個就係殺豬菜啦。即係啲豬雜。好味呢個要介紹嘅。咁食完鹹嘅嘢咧，我哋食甜嘅嘢喎啊！咁呢一間賣咖央多士嘅 coffee shop 咧，值得大家去試一試啦。佢個份量雖然細，但係好好味嘅。咁當然啦，喺哈爾濱咧有試過呢啲傳統嘅火鍋啦。可以咁講，佢嘅食材咧其實係普普通通嘅啫，不過咧就有當地特色。跟住咧，我想講講喺哈爾濱我點樣着衫。咁我着4件嘅啊。咁啊，大家睇到咧有3件啊，裏邊一件長袖嘅底衫啦，咁然後一件普通嗰啲絨布嘅長袖衫啊，拉鏈咁樣，呢2件啊做主打。咁呢個第3件咧就係嗰啲香港嗰啲羽絨啊，羽絨通常咧有個內膽㗎，咁我咧就攞咗個內膽嚟啊。咁所以如果係要出去出邊-20度咁啦，咁就拉埋佢啊。咁啊3件啊，咁然之後咧就係戴翻嗰個包住頭嘅帽同埋件大褸啊。嗱，呢件大褸咧啊，好勁噶，基本上咧要遮住 pat pat 嘅。好啦。仲有呢件大褸咧，-20度都 OK 㗎。一封到頂之後咧，咁然之後就頂帽。咁呢頂帽咧，好犀利㗎。啊，咁啊可以出街嘅嚇。咁啊如果再凍啲咧，我會笠埋呢一塊鏡。啊，咁啊全副武裝，戴埋手套。啊，仲留一樣嘢就係講褲同埋鞋啦。咁咧褲咧，除咗平時着嘅棉褲之外咧，咁我裏邊咧就仲着一條保暖褲嘅。啊，咁啊夠暖啦。咁鞋咧，鞋就好重要啊，因為呢一度咧就落雪㗎，好滑嘅。
咁我呢啲咧，呢個 UGG 呢啲鞋咧，佢特價咧就喺澳洲買35蚊啊。咁啊，裏邊咧我再去呢個 Chemist Warehouse 咧，再買多個鞋墊啊，10幾蚊。個鞋墊嘅目的咧就係話等嗰個鞋底同隻腳之間咧再多個 layer，即係等隻腳咧冇咁凍。咁仲有咧就係對襪啦，襪咧係要着2對襪嘅，2對羊毛襪。着完之後咧，條褲入不落去呢度裏邊。講多一樣嘢就係對手襪啊。咁啊，手襪必須㗎啦。咁我呢對手襪咧，因為要成日影相㗎嘛，咁所以咧呢個手襪係可以咧係 screen touch 嘅啊。咁你戴咗呢啲手襪，你咧就係影相嘅時候就唔使咧成日除手襪嚟到做啊。好，出去試下啦。咁最後向大家介紹一樣嘢咧，就係話你嗰啲咁 bulky 嘅冬天裝備啊，你點樣放入行李箱咧？咁我個仔咧就借咗呢個真空袋啊，同埋呢個小型嘅真空機俾我，哇，非常之好用。咁你睇到咁厚嘅雪褸啊，相當於4件嘢咧係可以係壓成咁扁啊。咁如果嚟到哈爾濱咧，有啲咩值得買咧？我就覺得係御寒衣物啊，啲滑雪裝備啊嗰啲好平嘅。咁我而家介紹嗰間咧就叫做伊賓之家。咁佢個位置咧就係喺聖蘇菲亞教堂嘅對面馬路，你可以根據我呢個 video 個方向咧去揾到呢個伊賓之家。咁佢其實喺地庫嘅，咁一落到去咧又會見到咧係一個巨型嘅冬天裝備嘅平價店。佢個好處咧就係你可以試啱 size 啊，因為你郵購嚟講咧好容易會買大咗或者買細咗。咁我自己咧成日都想買一啲鞋仔咧，俾啲細路仔去 Snowy Mountain 嘅時候着嘅嚇。咁我見到呢個小朋友咧，佢個年紀同我個孫咧差唔多，咁所以我就走埋去啦。我問佢嘅 size 咧，我揀咗2對俾阿孫啊，都幾靚啊！呢對大一啲，29碼；呢對細一啲，26碼，20蚊人民幣，大約係40幾銀錢澳紙。OK 啊，去雪山買咗2條小朋友嘅滑雪褲，59蚊人民幣一條。好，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下一集咧就會帶大家去冰雪世界啦，拜拜。